大家好啊，歡迎嚟到現在就知了呢條 YouTube channel，我係芝麻仔啊，喺我身邊呢，就係紫菜女啊，等佢同大家打聲招呼先。大家好啊，我係紫菜女啊，今日芝麻仔你要捉我嚟有咩講咧？首先講兩下先啦，就係通常我哋呢傾偈錄片呢都係冇夾過嘅，但係今次係有嘅。咁夾呢就係喺開麥之前呢，阿紫菜女就話：喂，你想着咩色衫啊？咁樣咯。咁我隨便講一聲我要做三文魚咁樣做橙色。咁佢就同我換翻件橙色衫啦。咁好多謝但係其實我唔知為你咩嘅。冇啊，生活就係為咗少少嘅樂趣啫嘛，好多時候咁，所以我哋呢一個環節咧就係同你啦因為你遠在天邊去到北極咁遠嘅地方啊，不過而家都可以隨時有 internet 帶你翻嚟，咁但係就假設你有好多嘢要諗要打點啦，會睇少咗啲娛樂新聞嘅，咁我哋咧就繼續咧就同你或者同大家啦，可能大家都會係留意少咗一啲佢哋可能冇留意嘅娛樂新聞，咁就同你玩下一個娛樂新聞估啦，係咪啊？又係估卓文估，估好但係同估卓文冇關嘅，雖然佢估嗱，乜要你估今日估嘢個估唔係估卓文個估估乜嘢咧即係睇下你估唔估到呢一個男嘅 artist 係邊個啦？咁就好啊！佢有做愛回家嘅。哦，係因為你知我有睇，所以會易啲估。咁呢個節目唔單止你睇嘅，劉元雄都睇噶嘛，好多人睇嘅。咁OK，你問一個問題啦但係我都唔知嗰件係咩事，即係我要大約知道你單新聞係咩事，我先至有方我向去估。expect 你咧會問起碼會男定女啊？咁我話翻俾你聽你話係啦，男人咯，你就係咪話係咩？我已經講咗啦。哎呀，我發緊夢，我今日因為其實我唔係一個人嚟㗎，我今日係一條三文魚嚟㗎。我係一條金魚。一條金魚嚟㗎，係金魚嘅記憶亦都好短暫，但係唔知點解你又會又記得我咁好記頭先性。講咁好記性嘅嗱，咁咧就係佢係做過童星嘅，咁同時間今次嗰個新聞嚟講咧，佢喺一個演唱會嗰度出現出一個 post 咧冧爆 fans 攞到3000個讚啊！即係喺 social media 嗰度。咁呢一個靚仔到底係邊好，個你俾咗個咧？太大嘅 tips 我啦。係啦，我人好 nice 㗎，我成日都覺得我自己都靚仔㗎，所以未必係一個 tips 嚟嘅。唔係啊，但係你俾好大嗰個 tips 係佢一個童星。呢一個我以為話係靚仔靚仔唔係 tips 啦，係咪啊？好多時候你喺街市買餸都係，喂，我都試過好多嗰啲阿姐走去買餸嘅時候咧，喂，靚仔要唔要愛多個愛多根你買菜啊嗰魚使唔可以啲嘢咯，搭條葱俾你嗰啲？嗰啲啦，好口係㗎，啦，我係啦，翻到香係人都港就個個都靚仔嘅。叫我做靚女啦，我都唔當係咩一回事，個個都咁唔當係咩？叫。我唔係你習慣咗，原來啲人講真話啊嘛。咁我呢啲唔係啊嘛，我呢啲好醒目嘅我都靚仔，不過 OK。雖然你唔係講事實，但我仍然中意聽嘅。咁咁我好啦，估啦，阿 估啦。Min 都唔使估啦，講翻就係呢個咧就一定係初戀咖啡嘅豪仔啦，童星出身仲唔係佢？但係即係你又講得啱嘅，豪仔都靚仔嘅，我啊，唔係只能講。佢啊，但係最出名唔係，我嘅童星冇話唔係佢啊，係佢。但係我頭先都冇話唔係佢啊，但係真係唔係佢。OK，咁即係唔係佢啫？即係你唔係講到童，佢唔啊，唔係係佢佢啊！啊，哎呀，咁我真係唔係啊，知喎。嗱，今次就即係節奏明快啲啦俾個大啲嘅 tips 你好。佢個名咧，咁同你個名紫菜女嘅其中一個字有關。哦，咁我知啦，佢係我唔係好咁你都知，記得佢個 full 好 name，犀利我知道，但係我唔係喎！太記得佢個 full name，但係我知道佢係阿葱頭。
係啊，俾你估中咗。因為我哇！係啊，我唔係睇呢咩則子軒娛樂新聞咧，我係嘛？係啦，我係完全唔知道佢嘅真名嘅，咁所以啊，我不係嬲其實佢呢個角色都好睇嘅，喺《愛回家》裏邊係都出嘅咁嗯事實上佢之前都有新聞啦，即係佢其實係扮姜濤啊嘛可以直接講嗯名啦，係嘛？咁即係影射咁所以咧都會有好嗯多姜濤嘅 fans 咧會係唔中意佢嘅。因為呢個角嗯色其實唔關佢事嘅咁係其實係 TVB 嗰個即係呢個劇集嘅角色設定嚟嘅啫嘛嗯咁 anyway 其實佢又做得幾好啦。咁事實上其實即係佢亦都係講緊即係入邊都係一個靚仔啦，係一個明星啦咁葱頭咁葱頭叫咩名咧？叫邱子軒啊，係咯，就記邱子得子軒軒我都記得，係所以我啦係啦，紫菜女個紫啊咁去即係上年咧，佢喺個劇集裏邊，即係仲拍打戲啊，叫反黑英雄，我冇睇啦因為其實而家我真係睇少咗好多劇集啊，唔夠時間追間唔中有陣時睇下咁樣啦，但係呢一個冇睇，咁話佢係即係攞到呢個飛躍進步男藝員喎好多人都中意喎，因為佢係即係親自上陣動作戲啊嘛，我唔知道有冇做替身啦不過後生應該 OK 嘅。咁佢近日咧就喺周柏豪演唱會嗰度出現哦咁樣咧就嗰陣時咧佢係講緊電話嘅據知但係佢又唔係做嘉賓，我諗佢去睇演唱會啫，因為佢係一身呢個 T 恤素人打扮咁傾緊電話嘅時候咧，就突然間俾啲網民及到及到咁係，樣即係好似你睇吉吉演唱會嘅時候咧，你都及到個靚仔噶嘛，現場嘅時候又要攞碌棍，攞碌棍因為今日套衫襯又係橙色係啦其實即係咯，係嗱呢件事我哋就冇夾過嘅不謀而合咁嗯你都撞到個靚仔，你撞到個靚仔，你都要即刻捕獲佢，然後打咗張卡影張相啦。我以為你會擺 social media，點不知你收埋個靚仔自己用喎，未擺出嚟喎，我咩講到自己用㗎，我擺自己用。我唔係咩都要 post 噶嘛，我同 OK 好多人打咗卡個演唱會咁，係 OK 嗱，你收埋點樣用我唔理啦而家繼續講翻呢個邱子軒冇用啦咁睇啦，用幾得佢閒。在場打緊電話嘅時候咧，佢都即係見到有 fans 望住佢或者同佢打招呼咧，咁佢打緊電話都可能係同翻人哋打招呼好親民咁外表又斯文靚仔啦咁所以咧啲人好中意佢啦。咁原來佢即係童星出身咧，佢有個兄弟咧，一樣係童星中出身嘅喎。真係唔講我唔知真係完全都係因為呢單新聞咧，就現在就資料叫邱子宏兩兄弟嚟嘅都係做童星嘅。一定係好靚仔啊，兩個都。係兩個都係靚仔㗎咁亦都唔知道原來咧佢女朋友咧，我唔知道而家係咪啦但係我知道佢係邊個啊，我知道佢你就知女朋友邊個你犀利喎！我反而真係佢同真係一個唔知，我知道係因為佢同一個我哋訪問嗰個嘉賓係好有關係嘅。係咩？係邊個咁？俊良嗰個陳俊良，你記唔記得陳俊良寫過邊一首本名曲啊？唔好考我啦，我又唔係音樂人，係咪先？請你食麵啊！係啊，其中一個唱請你食麵嘅咪就係麥浩儀咯。係啊，佢我知啊，好好記性㗎我。你真係犀利啊！真係我即係如果唔係睇相，我都係唔知道咯係啊，我知啊。係啦，佢都做好多劇嘅，我記得佢做係啊係啊歌的係做一個女嘅司機咯，喺入邊都係一個最出名係唱請你食麵咯。係，咁就係啦真係估唔到而家講你唔知，現在就資料竟然係楞到咁多嘅嘢咁另外咧仲有個俾你估下，仲有個俾你估下係呢啲好玩，你成日都勾起我一啲完全撈到嘅回憶出嚟，冇夾過。係啦呢一位咧我就成日都講啦呢一個年代做明星咧，同以前又好似好唔同。
以前做明星咧，做即係你入到行就覺得自己發達㗎啦嘛，發達啦諗住已經係搬上唔知邊間豪宅嗰度落訂㗎啦。但係呢個年代咧，好多時候即係我覺得係要帶錢翻工嘅，唔知點解咧？如果你做 TVB 咁樣唔係話 TVB 良恩但係即係好多都講啦，收入唔穩定咯，始收入唔終係。穩定又或者都唔係咁多咁你都合理嘅如果唔係咩叫夢工場嘅，大家追個夢啊嘛。其實佢係一個平台俾大家咧增加曝光度之後你要經營自己嘅人生同事啦，業，揾真銀啦，應該咁講啦。你出咗名咪揾真銀咯。咁呢一位今日俾你估嘅人咧嗰個新聞我睇到咧就佢話無線上位嘅小生，咁即係小生啦唔係蠟筆嗰隻喎。係小生咁佢就過住啲好貧窮嘅生活要執4蚊菜仲要嗲街市啲阿姐咧唔知點嗲啦，你知啦寫就咁寫啫，可能其實可唔可以平啲你即係阿靚姐咁樣啦，即係頭先講咧我喺街市嗰度啲阿姐叫我靚仔，都叫你做靚仔啦。但佢要調翻轉叫人做靚姐，人哋會叫你做靚仔，你可能叻過佢係咁啫冇咁講嘅，即係呢個係我嘅推測咁好啦，咁你知唔知道就頭先咁少少嘅資料咧，你估唔估到係邊個？上位嘅小生你話咁即係其實都應該後生喎，佢係咪2字頭嘅？你估佢？我唔使估，我喺呢度咧就話俾你聽就當係另外一個貼士啦就佢已經係30歲㗎啦。咁OK 都後生30歲都可以做小生嘅，係咪？係咁當然係啦。咁我估嘅啫。咁30歲都好後生啫，呢個年代。OK。同埋佢係咪嗰啲咩唱歌星夢嗰啲出身㗎？我覺得唔係，我可以話俾你聽唔係因為雖然我就少睇電視，但係我都有跟嚴明熙啊嘛，係咪先我好似喺嗰段，即係佢唔係佢啲 friend，冇見過係啦，唔係佢嗰啲 friend 嚟嘅。咁同埋喂，咁嚴明熙嗰啲10幾歲嘅啫喎，佢30歲嘅咯喎。咪都有啲廿到問㗎。其實星夢嗰陣，即係而家係幾年前，而家30歲都唔係好出奇。而家呢個新聞30歲啫咁嗰陣時。OK。咁佢應該冇拍《愛回家》㗎啦，有你一早講咗啦。冇我印象中冇。我覺得有你會講咗，係咯。我印象咁有啲難估喎，其實係咯。係啦，即係佢。我唔知識唔識佢。咁我感覺上咧，無線都有一段時間都力捧佢，因為有段時間咧都俾好多幾好嘅角色佢㗎，我覺得。即係當然佢唔係話做到一哥啦，係嘛？咁但係即係你係會拍埋啲一哥附近嗰啲位咧，咁都係已經係好角色㗎啦，係咪先？你俾我真係執到嗰個愛回家後邊嘅初戀 cafe 坐後邊嗰張台扮一個食客咁樣，都已經係一個好位嚟㗎啦，對於我嚟講。咁我因為少睇劇，所以我有啲難估有聲有對白仲係多對白嘅，估唔到。咁好啦，咁喺熒幕前估唔到嘅，我就俾下一啲佢喺現實生活裏邊嘅資料你啦，睇下你又會唔會咧喺睇到佢其他嘅一面或者聽到其他嘅新聞咧，又從而估到翻下佢係邊個。咁原來佢好勤力嘅喎咁就即係曾經咧一個人咧就打5份工，好似犀利。哇！所以即係抵我冇機會入行同紅啦我懶過隻狗咁躺平晒嘅佢一個人打5份，曾經咁當然啦即係都仲係專業人士嚟嘅，唔知專業人士，但係又唔係醫生律師，其實咧就佢係一個社工嚟嘅。哇！社工要考牌㗎，咁梗係啦，你做就做絕對係。所以我 consider 呢啲係專業人士嚟㗎。係。咁估唔到啦，係咪啊？估唔到我開估㗎咯喎。咁佢係林正峰啊。
哦，我好中意佢嘅哦，喎，都係啊，你中意係啊，佢啊？其實佢係啊。佢佢都官仔骨骨幾靚仔嘅嚇，我都幾靚，因為我斯其實好文嗰隻，少睇劇㗎啦，但我對係上睇嘅劇係《新聞女王》咯，有佢咪就係佢都成年幾咯，係咪？前係咯，咁你話唔正咩？嗰啲角色係咪先好勁㗎係啦同埋嚇？佢有做掌門人嗰啲長老咁樣㗎係嘛。啊，係啊，所以我都中意佢，唔講得少因為佢個樣有㗎，啲特色，即係佢唔係一般嗰啲，即係好似話漫畫靚仔嗰啲咁嘅靚仔，佢樣係特別啲係嘅，係啊。同埋係。我有一樣嘢知道佢係一個我好中意嘅演員啦，亦都係唱歌好，好似啱啱攞咗飛躍進步定最佳男配角，佢係林景晴嘅堂細佬嚟，我知道。林景晴我知啊，但係你仲要講到堂細佬咧，你而家即係反估估俾我，唔係啊，我我唔知，話林唔係我哦話林佢係。正宗係林景晴嘅堂細佬，哇！你不得了呢個我喎，知道。你知咁多嘢嘅嚇，係啊，我唔知因為我成日睇埋呢啲喎。料，因為我有 follow 林景晴，因為我好中意佢，因為佢又靚係林仔啦，本身景晴正靚仔，啊，又唱歌出身，又咩角色都肯做，即係佢係話扮老人啊、扮殘廢，乜都扮噶喎，但係樣樣嘢都做到真係好入邊嘅教，我好中意林景，同埋佢本身係個物理治療師嚟嘅，所以我好欣係啊係啊賞佢，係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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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超中意係啊係啊林景晴，我真係係啊係啊係係啊，啊係啊呢樣嚇，所以咁我咁知道林正峰係佢個堂細佬，冇辦法啦，咁封面擺埋林景晴咯唯有。我因為要擺個靚仔落去，三個靚仔噶嘛，咁你而家封面。擺埋你自己咁樣。唔得啦，即刻你講下啊，係咪先啊？嚇，嗯咁我呢啲就即係只能夠係用 sincere 咁樣嚇，免費服務大家。咁希望大家咧唔好嗯介意嚇嗯，我哋抽啲空餘嘅時間咧嚇，同大家一齊相處啦嚇，人話俾大家聽一係傾下啲嘅娛樂偈啦，新聞，係咯。傾下偈咁樣嘅啫。咁嗯，啊，講翻啊林林正峰正峰，林正峰，咁佢即係點解咁慘慘豬要執4蚊菜咧？其實原來佢都好勤力嘅嚇，要儲錢咁樣咧就我諗其實真係做呢行嚇，即係好天揾埋落雨柴啦，呢個其一啦嚇。咁佢訪問當日咧，其實咧佢就喺柴灣翻緊工嚇，咁放工嘅時候咧都已經成7點鐘嘅夜晚嚇，咁留守到最後一嘅情況底下，咁落閘閂門放狗咁樣嗰啲咧，就最後去街市嗰度買餸啦嚇，幫媽咪㗎，其實佢孝順㗎嚇，佢嗯幫媽咪買餸，咁你幫媽咪買餸之餘都會順便買啲生果啊咁樣啦嚇，咁即係以佢官仔骨骨又咁靚仔，其實即係都會去即係願意去做呢件事，我覺得其實係值得欣賞嘅。俾我其實可能會有嗯，啲尷尬嘅即係我咁係，話晒我都明星㗎嘛，係咪先但係佢冇呢個問題，冇呢個包袱咁亦都嗯我唔知道即係4蚊菜係因為可能啲記者要煲大啲嚟到就標題啱好睇啦，搞到好似好窮咁樣。但係事實上，因為我都想講下咧，臨收街市之前咧，啲菜係好平。係咯，我都覺得其實有個問題，即係我覺得，因為我都慳嘅，即係我覺得你買減價嘢有乜咁出奇，我覺得係應該喎，即係尤其你都唔係啊，諗住今日我食咁冇所謂嘅。我都有同你講過，你好中意食呢個雪 h i 啊嘛，即係嗰個 zucchini 嗰個咩意脆大利肉瓜，青瓜嗰啲，哈哈哈哈哈，脆肉瓜你叫意大係利青啊瓜，係，你哋個中文名好靚，脆肉瓜，即係綠係啦，色嘅脆肉瓜。肉瓜，係咯。咁樣就你嗰度同我講咧，話幾十蚊條喎港幣，咪3蚊條咯，3蚊加幣一條。3蚊條，仲要打稅又成咁 click click 嘢咧，咪即係廿幾蚊條咯，差唔多啦，哦，係嘛？係喎，打埋個係，稅咁樣接近20蚊條啦，差唔多，因為你又匯率又唔知道幾時啊嘛，如果匯率好啲就平啲咯。咁約係，莫20蚊條，咁喺香港我上次都同你講過咧，係你話香港10蚊3條哇！啊，定10蚊4條？好即係你收街市嘅時候咁睇下你撞啱唔撞啱啦。咁未必一定次次有脆肉瓜嘅。總言之咧，你試過咧，我有一次係買20蚊菜，係咪？好似10蚊菜咧，以前阿 Stephy 有首歌叫啲人改咗去做叫10蚊菜其實嗰首原歌叫十分愛啊嘛。有時候咧題外話唔哦，講。咁20蚊菜咧係包咗啲咩咧？有1斤定
有一斤好大嘅菜心，跟住入邊咧仲有啲青瓜啦，兩三個番茄啦，跟住仲有即係淋淋滲滲係好即係佢賣唔晒嗰啲就擺埋去雜錦咁樣一袋咁樣，係啦，平正啲啊！賣俾你咁樣咯。所以你4蚊菜嚟講係不過又好零丁喎，4蚊菜咁樣。點解唔好蚊？零丁啲不過呢個唔係重點講到4蚊菜咁其實咧就嗰陣時其實就做訪問嘅，咁跟住咧佢就影到佢其實係喺快餐店嗰度咧好專心咁睇劇本啦OK。慳錢啊，佢都自認慳錢啊因為但係都冇再打5份工啦。而家但係再做3份工嘅啫，因為咧佢嚟緊咧有機會咧就去橫店嗰度拍劇，好似話係選咗一個即係唔係選咗一個即係總之做一個係咪啊？我睇翻呢度，我最驚係有錯，佢係講話係做男一嘅喎，好犀利嘅喎。咁好係咯，唔知咩劇係就好啊！我冇再講咩劇啊，咁正常嘅，咪劇透晒俾你睇咁樣咧啊！咁你而家拍啫嘛，係咪先嚇？咁所以咧即係可能都係落雨揾埋即係好天才啦！你去橫店，你拍咁你又唔可以做兼職噶嘛？佢有啲咩兼職做咧？就係幫人補下習啊，做下社工啊，喺學校嗰度即係做社工咧，叫人哋唔好吸毒啊嗰啲咧咁呢啲幾好，因為時間 flexible，同埋佢可以用佢少少嘅知名度就可以做一個好嘅榜樣對啲學生，我覺得都 OK。係啦，係咁就所以可能佢拍劇嘅時間就冇晒呢啲嘅兼職做咯，咁所以係要慳啲嘅4蚊菜係 OK 嘅原來OK，我覺得有錢都可以買4蚊菜，你慳都係慳到啫。唔係最主要有一個重點，我想講出嚟咧因為有相睇到出嚟㗎4蚊菜，大家以為咧即係咪執啲爛菜咧？摘得好靚㗎，人哋新鮮，仲要係即係真係收街市之前咧，無謂嘥咗啲嘢佢咁樣去買。應該係啊，唔好嘥嘢，值得唔好嘥。好，就係咁，今日咧你都好犀利都叫做應該都差唔多估到晒係咪啊？阿林正峰你估唔到啦，但係你反被我再出翻個題叫我估佢阿林景晴係邊一位添，咁我調翻轉我估唔到啦好，跟住我又知道麥浩兒係唱食你碗麵，咪請你食麵係邱子謙嘅女朋友，我又知道。好，咁唔食碗麵啦，但係希望咧下一次咧可以同大家見多一面。咁點樣可以見多一面咧？就係按讚、按分享、按訂閱，攞埋訂閱隔離嘅鐘仔，然後撳全部而家約定大家一條片見，下條片見，拜拜。